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要真倉唔真單嘅基金經理贏錢幣頻道，我係朱 Sir。今日影片分析嘅內容係純粹我個人嘅見解，並唔構成任何嘅買賣建議嘅。好，今日就係2025年嘅4月19號啦，星期六。上一集就提到假期前夕個市都係相對比較悶噶啦，相對嚟講亦都係買賣兩行嘅，無論港股同埋美股都係一樣嘅。OK 吓。咁第一，正如我上條影片都講過放完假翻嚟之後咧，可能磨多2-3日再淹悶多你少少嘅時間，又開始咧嚟翻相對比較大嘅波幅噶咯喎，呢個咁同埋其實大盤index 就悶市啫，個別嘅股份咧就一啲都唔悶啊。例如你自己可以開翻隻 UNH 聯合健康個業績一話有一啲嘅唔好，同埋調低咗 earnings per shares 咧，一嘢挫你20%都夠膽死嘅。大家要明白咧，UNH 其實嚟講係美國嘅道瓊斯指數影響權重裏邊最大嘅成分股嚟嘅。如果單日跌21%就等於你匯豐或者係香港嘅藍籌大股阿里巴巴一日跌21%。你諗下，如果匯豐同埋阿里巴巴喺香港一日係跌咁多嘅話，全世界都震過貓王所以其實 UNH 單日跌20%都係相當之震撼嘅。所以個初步結論就係而家個走勢個 trend 就係業績一唔好咧，就一定懟爆你嘅。咁但係如果業績好嘅話咧，又未必肯均真升得勁俾你嘅喎。好似之前TSM咪就係咁樣咯，業績又好，指引又好，佢星期四咧期權結算嗰日咧就點都唔升俾你睇。咁面對有啲咁黑人憎嘅玩法隨時炒指數仲好過個股咁樣。咁我哋之前成日都講炒股唔炒市啦。咁但係近月炒市個波動咧，客觀嚟講咧，都其實嚟講都唔錯㗎喎。呢當然啦，有啲人咧都始終嚟講都係做股票嘅，咁唔緊要嘅。炒股咧，只不過係而家要求係更加高嘅技巧咁解啫。咁我哋要點樣去掌握呢一啲嘅波動咧？同埋點樣喺個動盪嘅股市之中去贏錢博弈，掌握一啲更加巨大波幅嘅板塊咧？咁歡迎大家參加我哋最新嘅終極波動100%純投機分享講座，只係做一次嘅啫。咁今次係都會喺酒店嗰度搞嘅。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咁記得報名啦。好，咁嚟緊下個星期唔經唔覺又去到進一步嘅業績密集期啦。全部都係嗰啲華麗嘅明星股係出業績，無論科技股同埋傳統股亦都係粒粒皆升嘅。咁我哋尋日嘅會員嘅影片已經率先分享咗譬如話係 GE LMT GD 或者係 IBM 嘅業績嘅睇法噶啦。咁我哋喺今日都喺公開 channel 裏邊去講下UNH 啦、TSM 嘅復盤，同埋嚟緊下個星期 Google 嘅業績。咁首先去到 TSM 啦，咁毫無疑問喺呢一份嘅業績裏邊如果都覺得係做得唔好嘅話，純粹係以股價一日嘅波動去決勝負。咁如果太過短視，咁坦白講，我都冇咩說話好講啦。呢個係咪？即係如果你唔係短視嘅，願意係撇除咗係嗰4個小時或者7個小時嘅純股價嘅升跌，然後去睇長遠少少，或者係睇純粹間公司嘅業績嘅內質嘅話，咁我覺得其實佢都可以做到咁樣啦。咁你仲想點咧？呢個 OK 咁整體我覺得做得好嘅，或者係中長線係比較利好嘅一啲嘅指引或者係背景咧，亦都相對嚟講係比較多啦。咁首先我哋見到佢個先進嘅進程呢個佔比亦都越來越高啦。佢講緊喺7納米以下嘅先進嘅進程咧，係佔咗成差唔多70幾個 percent。咁而我哋講係最賺錢嘅3納米咧，已經係佔到去差唔多1/5噶啦。OK 咁而我哋就係話進一步其實我覺得關稅嗰啲晶片潛在啲關稅咧，我覺得主要係同台積電嘅關係就唔係好大嘅。個主要針對嘅對象應該就係所謂係中國嘅係所謂嘅晶片嘅出口啦，亦都係禁止咗係一啲高端嘅晶片係輸入去中國。咁呢個係咁樣嘅影響咧，喺成條鏈都係會有一啲嘅負面嘅影響噶啦。咁但係喺直接係相對佔嘅份額嚟講咧，TSM 嗰個負面嘅影響咧就肯定係少過英偉達嘅。呢個 OK 咁而我哋就係話再睇係長遠少少呢個係以未來一個季度即係未來下一季而言啦。台積電呢個指引咧嘅環比嘅增長去到差唔多成13%。咁喺呢個咁樣嘅市況或者係咁多負面新聞而言咧，有呢個指引咧亦都相對嚟講係比較難得噶啦。咁而一啲比較大嘅投行咧，本身個預測嘅指引都係大概7%左右嘅啫。咁最後啦，覺得好老老實實直接嘅答案。對於台積電係最大嗰個影響咧，都係潛在嘅係所謂台海嘅紛爭嘅啫。咁亦都係好坦白講喎，如果有台海紛爭嘅話，我相信任何咩股票，你唔好話台積電話英偉達啦，就算你中電港燈都係會跌到你趴街噶啦。呢個係咪？
咁因此啊，我哋永遠去討論呢一件事嘅可能性，你係有自由言論去討論嘅。咁但係喺實質執行上邊啊，你去太過 concern 呢樣嘢，咁不如熄機唔好玩股票，或者你長期都係買股票得嚟係被逼係做無限期嘅對沖咁樣，咁咪又要去淪落到咁樣咧？呢個係因此咧，我哋撇除咗係一個台海嘅暫時嘅討論之外咧，其實台積電係對於未來5年啊，即係直至到2029年咧，個複合盈利嗰個增長嘅預測咧，係相對嚟講都比較高嘅。你見到亦都係充滿住係個自信啦，呢個 OK。無論喺營收嘅角度啦，佢認為未來5年嘅複式嘅增長咧，都去到可以20%喎。咁而家單如果係拆開出嚟睇，純粹係 AI 嗰部分咧，甚至可以增長5年複式40%添啊！咁因此喺整體嗰個結論啦，我覺得台積電都始終畢竟係喺長遠嚟講，嗰個利好嘅因素咧，就應該係多過利淡嘅，亦都可以咁樣講，係成條晶片產業鏈係有一定嘅係進入咗一個動盪或者係甚至係下行嘅周期，亦都係唔出奇。咁你進入咗下行周期啊，當咗啲股票係真係送錢俾你無限咁樣向下跌咧，呢個因為未必㗎，因為呢個世界有樣嘢叫偷步先行反應啊嘛。通過股價個大跌係偷步先行反應，OK 讀個中文都讀到好慢噶啦，咁相信大家識中文嘅我聽得明噶啦，呢個 OK。咁因此啦，我覺得最後啦喺個策略裏邊，其實台積電，我覺得逢低或者係回調左側留意咧，就好過係日夜喺度嗌救命嘅，我會覺得。咁當然啦，我哋要有一個重點啦，就係對於佢好坦坦白白，就真係做人唔好太過短視啦，或者單係一兩日唔升就喺度狂喺度問候佢咁樣，咁其實如果要去到咁樣 attitude 嘅話，咁不如唔好做啦，係嘛？做翻起即係可能係覺得好安全嘅香港嘅股票啦，呢個係咪啊？咁我會覺得乾乾真真，你起碼俾一季嘅時間去觀察，俾佢消化翻啲負面嗰啲新聞啊。咁如果你連一季亦都唔肯睇嘅話，咁可以直接 skip 咗，係可以完全唔使聽個評論噶啦，亦都可以完全唔使睇噶啦，呢個完全唔使睇個股份。如果你連一季嘅時間都唔願意俾佢嘅話，OK 啊。好，咁呢個就係 TSM 嗰個直接嘅睇法啦。咁而喺 UNH 嗰度咧，其實件事亦都係相對嚟講比較簡單嘅啫。首先啊，UNH 先行係急拉咗上去咧，佢嗰段係炒一個咩 concept 啊？嗱，你唔好睇少佢600蚊嘅價位喎，因為600蚊嘅價位咧係極近佢620幾蚊嘅 record high 嘅喎。亦即係話咧喺股市近排極度震盪之下咧，佢曾經偷步地咧係升到去係前 record high 嘅呢個 OK。咁點解可以升到啊？咁好明顯就係因為喺貿易戰嘅背景情況之下，UNH 咧係近乎90幾個 percent 嘅業務都係喺純種美國嗰邊嘅。咁因此就定義為喺一個內循環係 deglobalization 裏邊嘅係罕有嘅所謂受惠股啦。咁但係通過佢呢個所謂受惠股嘅光環，定係最後係暴跌嘅結果咧，我哋可以睇到有時你係純粹係做100%禁制美國嘅生意，代唔代表你個盈利係一定可以冇得住咧？咁如果你空有呢個係所謂 deglobalization 嘅懶係嘅受惠股，但係最後個盈利原來遜於市場嘅預期嘅話咧，你會發覺向下個爆炸力可以一嘢係還翻晒俾你，將你之前嘅利潤咧係一嘢嘔翻晒出嚟嘅喎。咁因此個風險亦都係需要留意嘅。咁我就係對於 UNH 嚟講係對於投資者裏邊係最大嘅啟示啦。咁而我哋就係話喺整體點解業績冚到咁樣啊？咁好明顯就係話咧，原來係一直困擾 UNH。以至係成個嘅美國嘅醫療保險嘅體系裏邊，嗰個成本高企或者成本向上升，從而係削弱佢盈利啊。原來呢一個所謂嘅困局通過 UNH 係最新一期嘅業績，我哋發覺原來個事件係未解決嘅喎。因此啦，佢哋都係調低咗係嗰個原本今年嘅盈利預測係調低咗整整10%以上啦，由30蚊嘅每股盈利咧，就一下挫到咧係得翻26.5。OK。咁而家咧，我哋對於佢嘅博弈咧，就係要搏啦。佢26.5呢一下咧，究竟係咪已經向下一次性調整完畢㗎？咁如果咧，你嚟緊呢個季度咧，又再向下調低嘅話咧，咁你呢隻股真係死㗎啦！你呢隻股真係死得㗎啦！呢個 OK，咁應該要 disclaimer 咗先呢個嚇。但如果你覺得佢26.5呢個數已經係調節到係差唔多㗎啦，咁樣咁咧，佢下方應該係會有個下限嘅。
即係直接個答案，可能你400蚊或以下咁樣，你再跌多少少，咁應該都你淨係計翻嗰個係一個合理嘅市盈率嘅數字，你自己計啦，呢個 OK。咁其實個額都應該差唔多噶啦，講緊係400蚊樓下 OK。好扭曲我說話又好似好想買股票聽啲唔聽啲一聽完之後即刻咧噗一聲咁，下個禮拜二咧下個禮拜一衝入去咁樣嗱，聽清楚400蚊樓下，而家唔係講450幾蚊呢啲咁嘅價位OK。咁因此啦，喺短線嘅角度咧，坦白講咧，少少嘅一定回調咧，可能仍然係有機會嘅。畢竟啦，就係話啦，業績係一嘢重傷都係咁犀利嘅角度咧，你以為呢個下跌裂口會就咁算數咧？其實有時都未必嘅。即係等於好坦白講呢一個，你一開市裂口低開，明明開480幾蚊嘅，你太過急一嘢撲入去嘅話，你高低位可以俾人由490蚊收你到去447蚊。即係話你單日買完之後可以再跌10%嘅呢個 OK，你最高最低位咁樣夾硬咁樣計因此係咪真係要去到咁急咧？係咪真係見到跌咧又懶係表面上喺度自我安慰或者自我偉大係一個價值投資，其實係根本係想搏反彈，想搏反彈啦。咁夾硬強行衝入去咧，仲要用啲好短線嘅衍生工具係夾硬撲入去嘅話，咁其實老實講我都好直言啦，你咁樣做嘅話，你個輸面都好大嘅。OK，好，咁我哋咧完成咗 UNH 之後，最後我哋去講下 Google 啦。Google 未出業績嘅下個禮拜公布嘅呢個 OK。咁Google 啦，咁直接嗰個睇法啦。咁我會覺得喺呢一期業績裏邊就冇乜話所謂博業績嘅或者偷步到 VD option 嗰個空間嘅。雖然啦，佢個 VD option 都係非常得意嚟咧，佢個打和點並唔高嘅。無論你買升或者買跌都好咧，佢個 Break Even Point 咧都唔使去到5-6% 以上咁高嘅呢個 OK。佢 Break Even Point 咧係的而且確係相對比較低嘅。但係問題係咧，你話係咪咁容易賭咧？我覺得當然唔係咁容易賭啦。呢個因為有 Google即使佢係有着係 Mega 7裏邊係最低估值嘅嗰間公司，但係咧增長到咧由頭到尾都唔低。咁的而且確喺靜態估值裏邊係一個即係都好比較吸引嘅股份，呢個都係一個事實嚟嘅呢個。咁但係我哋又要諗一樣啦，吸引還吸引咁樣，咁但係點解一直都係壓制得比較深？咁或者始終嚟講，佢唔係跌得你太過多，又唔係令你成副身家輸晒，又唔係話太過於得罪你。睇下你邊個價格做啦，你200蚊做，你梗係好憎佢啦。咁但係如果你中軸位170幾蚊做嘅，我覺得還可以嘅。喺一個咁一個跌市嘅情況之下，你都係輸10%買鬆啲，咁我覺得嚟講係 fair 嘅，係合理嘅。但係問題係 fair 還 fair，始終我哋個謎團就係點解佢咁難上升嘅咧？點解佢成日都係窒下窒下嘅咧？咁好明顯都係一個常識，好簡單嘅道理，就係因為佢最大嗰個蛋糕主業搜尋器嗰個業務究竟係點樣可以解困咧？唔知道大家有冇而家係用譬如話係 ChatGPT 或者係 DeepSeek 亦都用到越來越上手啦。咁我會發覺喺日常生活裏邊即係有好多個問題咧，我哋都費鬼事再上網去 Google 搜尋器嗰度去搜尋一啲嘅答案啦。你諗下，撳咗 keywords 之後，仲要係逐個網站咁樣抄，而且你都知道有啲網站係推咗上去贊助啦，咁贊助得嗰啲廣告真係唔使睇啦，呢個係咪？咁我又要去 skip 咗嗰啲咁樣嘅廣告式嘅贊助式嘅嗰啲嘅網站，然後咧抄我想要嘅答案呢個 OK 咁同埋老實講啦，網上寫嘅嘢係咪又係一定啱咧？有啲人去挑剔就係話ChatGPT 或者 DeepSeek 其實你都要自己 double check 嘅咁樣。咁其實你有冇諗過你上網站去睇一啲嘅答案，你係咪又係都係要需要 double check 咧？呢個OK 一模一樣嘅啫嘛，網站嘅嘢嗱到一定啱晒嘅咩？大家都明唔明白個道理啊？咁因此啦，其實有時係想 search 一啲係快靚正嘅精準啲嘅係所謂嘅答案最多自己係用翻個常識再判斷嗰個即係大語言模型講得啱唔啱咁樣。咁所以有時唔想煩咧，就直接去救翻嗰啲咩 ChatGPT 或者係DeepSeek 咁直接把個答案算數啦。咁如果一個朱俊文係咁樣諗，兩個陳大文又係咁樣諗，個個都係咁樣諗咁嘅時，咁其實搜尋器呢一 part 個業務好難增長㗎喎，好難解釋到俾啲投資者聽㗎喎，大家明唔明白個道理？OK，咁因此啦，喺最新一期嘅業績裏邊，究竟個搜尋器的困局，究竟點樣係可以解釋到俾投資者聽咧？咁係而且個解釋係強行解釋但係原來係真係有一啲其他嘅方法係可以compensate 到呢個問題嘅。
咁如果你真係好具說服力解釋到嘅話，咁咪冇乜太大特別問題咯。啊，但係反之亦然嘅話咧，咁其實你個股價、你個業績做得幾好，佢都繼續壓制你嘅喎，呢個 OK 嚇。咁當然啦，其實另外睇 Google 究竟業績可唔可以乘機彈一彈咧？雲服務嗰 part 都係相對比較緊要嘅。咁我都會覺得佢雲服務同埋雲計算嗰 part 咧個增長都仍會相對比較強勁嘅。EBITDA 嗰 part 咧都會繼續地係增長嘅，呢個 OK。咁但係起碼咧，如果要令到個股價有少少嘅係所謂刺激啊，或者係沖起啊咁樣，咁我覺得就要需要咧喺除咗搜尋器解釋得好之外，咁喺雲計算嗰 part 同埋 YouTube 嘅近排嘅情況，因為 YouTube 畢竟係佢廣告嘅另外一個大頭啦，呢個 OK 啊。咁而且 YouTube 基本上嚴格嚟講係相對比較受惠 AI。而唔係受害 AI 嘅呢個 OK 嚇，咁所以個結論就係喺雲服務同埋 YouTube 嗰 part 究竟做得好唔好咧，都係令到 Google 可以進一步反彈嘅一個所謂催化劑啦。咁因此啦，喺 Google 呢一 part，我會覺得如果真係覺得佢會渡過到難關嘅朋友仔，咁你都係可能趁佢回調左側嗰時，留意少少咁樣，當然都盡量 set 止蝕啦。而家啲股票係嘛，你都好難隻隻相信佢嘅，咁可能都會 set 一定嘅止損咁樣，你搏佢可以反彈翻上去啊。但係咧，如果係一啲好暴力嗰啲咩 VD option 咧，咁我哋咧就呢度先講明先，呢個係冇推介過㗎啦，呢個 OK 嚇。咁我哋今日影片咧暫時去到呢一度，多謝各位。